今日食泰國嘢，本身唔係諗住食依間嘅，過嚟望到呢杯嘢即刻轉態，喂，不如今日食呢個嗌人恩物啊，素福落單先。我要食呢個，呢度啲小菜都唔泰國。你夠㗎啦，你未食飯。我食一杯麵。啊！加油啊！你好靚，恭喜你！有啲污糟，但係我食晒嘅。而家爭呢杯，呢位繼續努力。聽講係輕食，好食啊！呢個麵，我都覺得幾好食。仲有下午茶輕食個份啱唔係講笑，好飽，輕食都好飽，對我嚟講。